大家好啦，天台嘅陽光，今日我想講下一個呢，之前未講過嘅，叫做等價交換啊，即係以前有套戲叫做《鋼之煉金術師》入邊成日講嘅等價交換，同等嘅價值嘅交換啦。嗱，呢隻咖啡面幾靚，佢又黑色面啦，一九五幾年嘅錶，正常應該係入咗啲水啊或者霞氣啊鹹啲鹽分嘅嘢啦，再經過幾廿年啊，接觸到陽光就變成咁啦，即係啲鬼佬可能又叫做熱帶面啊。嗱，你睇下日曆就唔同喎，日曆好似好新嘅喎，完全係唔配合嘅。咁之前啲師兄又問好多都係咩叫百鳥歸巢啊、積木錶，可能呢隻錶就係佢心目中咁樣啦，完全唔配合噶。同埋個底蓋可以望埋底蓋啦。嗱，底蓋呢，嗱，令立立都係新嘅。我聽前嗰首師兄講呢隻錶呢，嗱，對翻焦先，呢隻錶係上行換咗好多嘢嘅。係喎，呢本書就多謝一個朋友啦，送咗俾我啊，因為我對地通拿完全唔識，冇錢買，所以咧送俾我慢慢研究啦。入邊都啲內容都幾好嘅。嗱，講第二隻啦，呢隻都係6694，呢隻又係等價交換啦。買嗰陣時係6000蚊，係買機芯嘅啫，機芯都值6000啦，因為攞嚟救錶，救我隻第二隻6694個中心輪啊，個油絲擺都壞咗，就買咗翻嚟咧救佢啦。嗱，個日曆咧，呢個紅黑日曆嚟㗎，咁啊啱啱好可以裝翻佢落去喎。因為嗰個全新，當年全新啦，即係未有 Facebook 嘅群組開始呢嘅時候呢，應該就勞力士都受歡迎嘅。我哋上到去呢換嘢啊，但係經過 Facebook 群組，好多人都上行換，排隊又要驗證呢，搞到而家呢神憎鬼厭啦，唔俾你驗證添。而家嗱，你望下啦，個底蓋依個底蓋都爛嘅，你睇下爛鬼咗。咁如果以前呢10幾年前應該上勞力士呢6694呢。唔係行啊，佢會換個新嘅底蓋俾你啊，個日曆啊咁鬼殘。嗱，塊面都係呢塊面都唔得㗎，翻洗面嚟嘅。咁我照買啫嘛，等價交換6000蚊買個機芯都要啦。咁啊呢啲咪送俾你咯，粒的都值翻3幾嚿水拆翻嚟用。咁個紅黑日曆就可以調翻落去啦。咁而家咁樣調翻落去，咁咪叫做咩？對期咯。咁啊可能隻錶會完美啲咯。但係有啲人又話唔係原裝啊，點係啊，真係唔係原裝嗰隻。咁原裝嗰隻咧，勞力士又叫咗你話呢係原裝嘅。哇，咁殘，個底蓋又爛，咁咪換咗佢啦。換咗之後咧，變咗咁咯。咁而家咧，我就有機會可以將佢組合翻成一隻勞力士當年嘅錶啦。但係有啲人又話咁樣又唔啱喎。嗱，嗰啲人嘅諗法咧，點講好呢？其實我哋中國人呢都好講道理嘅，係講咩道理？係講佢自己認為嘅道理咯。即係每個人都講道理，但係佢認為嘅道理咯。嗱，我只可以咁講噶啦。嗱，等價交換就你用幾多錢買翻嚟，錢就最實際噶啦。咁咪買翻同一樣嘢咯。而家有機會可以組合翻佢當年嘅嘢，係唔係當年勞力士出廠嗰個日曆？不過係同期嘅日曆咯，就等於我哋幾十歲人啦。呢啲咁嘅舊嘢、老嘢，自己都變咗老嘢啦。因為我身邊有啲朋友真係個身體有啲問題，咁又換咗其他零件，即係簡單啲講換咗個腎咯，即係唔知一個啊幾個添啊。咁唔通佢唔係人咩？佢換咗零件啫嘛。咁呢隻錶換咗勞力士上行，換咗新嘢，咁勞力士都話得我。咁而家我有機會換翻，會唔會又咁講呢？因為呢隻錶平啊嘛，平錶正常就應該冇人講嘅，同埋我自己玩。又冇諗住賣，你話賣俾下一家，喂，同佢講過，喂，勞力士上行換咗呢嚿嘢，換咗個底蓋，咁勞力士就大晒㗎啦。你話你去街邊，你街邊或者人哋鋪頭咧，喂，你個日曆唔得喎，俾人哋老點，然後咧我揾個新嘅日曆換咗你個紅黑日曆去啦，咁你又俾人點咗啦，咁嗰條友簽咗你日曆喎，呃埋你個底蓋喎，5幾年嘅底蓋，咁應該冇得呃嘅。爛嘅都同你換，係咪先？嗱，即係等於而家有啲鋪頭啊，賣錶鋪頭其實生意好差㗎。佢嘅維持嘅環境咧，我都唔係而家開始啦。佢哋都係整錶嘅，即係我以前行嗰啲鋪頭咧，真係有啲錶都唔值錢嘅，有啲咩鐵達時又好，英納格又好，或者嗰啲阿米加女裝嗰啲都係千零蚊啫嘛，1000幾百一隻，千零蚊到啦。但係
俾錢嗰個呢，整個錶呢都要整千幾蚊嘅，因為人哋有租金人工啊嘛。但係點解又會肯俾錢整呢？因為隻錶有感情啊嘛，對佢嚟講，感情呢就無價嘅，係我呢個收買佬、收錶佬嘅等價交換。喂，隻錶值幾錢？值幾錢係我收買佬嘅感覺，收錶仔嘅感覺啫。但係人哋隻錶經過幾廿年戴啊，想修復翻隻錶，呢個感情係用錢買唔到嘅。係，仲有啊！呢啲都係小弟嘅，所有嘢都係個人嘅經驗分享，唔係話上網做功課啊查出嚟嘅。嗱，好似呢啲坦胡魚啊，當年呢我都係俾一個前輩呢叫我養，佢話你試下養魚啊，呢魚好難養噶，養親都死噶。咁之後呢，我就唔信喎，咁就真係接受挑戰啦，走去買嚟養。佢教埋我去嗰間叫土瓜灣嗰間嘢呢，叫肥強批發㗎。好多明星同佢買㗎，阿肥強嗰阿叔10幾年前我講話，譚詠麟都同佢買魚啊，咁我都撞過啲明星嘅，因為佢批得平。呢啲叫坦湖嘅兜口魚，呢條魚呢，就係我唔記得咗叫咩名啦，應該好多人識啦，我都養過。佢係啲非洲入邊呢嗰啲咩湖呢，經過幾千年，本來鹹水，成條鹹水魚咁喎，地殼分裂之後呢，變成淡水魚啊，淡化咗啦。咁之後呢，個阿叔呢同我講，阿強哥同我講話，喂，Dicky啊，即係十零年前同我講話，我隻16013啊，都係聽個朋友講，要抹油。其實隻錶佢80幾年買翻嚟呢都冇事，戴咗20幾年，佢話咪上行抹油咯。哇！佢隻錶當年值2萬幾蚊，但係上行呢就幫佢換咗條帶啦，換咗粒滴啦，我唔知換咗咩鬼嘢啦，加埋抹油，佢話整咗成2萬幾蚊啊！阿強哥同我講話，我2萬幾蚊。強哥咪等於你隻錶買多隻都得喎。強哥話：其實我同佢拗咗一陣嘅啦。我諗翻起人哋隻錶戴咗20幾30年，咁佢想將隻錶整翻新淨啲，俾個朋友老點，或者都唔係老點嘅，佢想整翻靚仔啲啫嘛，即係整翻新少少。咁隻錶戴咗對佢嚟講戴咗咁多年有感情啊嘛。只不過我呢個收錶仔嘅感覺啩，喂，強哥你隻16013都係值2萬幾蚊。你上行咧就俾佢劏咗幾刀，因為上行諗住揾錢噶嘛。你估佢真係公證行同你驗標啊，同你咁好人咩？喂，呢樣又唔得，嗰樣又唔得，乜都換鬼晒佢咯，換晒佢咧，咁咪有錢賺咯。行都係想咁啫嘛，做生意佢唔係公證行嚟㗎，勞力士佢係做生意㗎，你記住。咁強哥咧咁咪換咗咯，換完之後我又咁樣講，其實我真係唔啱。諗翻起隻錶有感情啊嘛，對佢嚟講。咁咪使2萬零蚊，等於買多隻。不過唔係佢戴咗20幾年嗰隻咯，你可以買到。佢戴咗20幾年嗰隻，但係俾佢換完之後呢，條帶又全新啦。可能我唔記得咗啊！佢講咗好多嘢，加埋抹油費啊，隻錶2萬幾，問我值幾錢喎？整咗2萬幾，然後呢又賣翻2萬幾，其實等於得個玩咯。不過都唔係嘅，佢都唔會賣啦，因為跟咗咁耐咯。嗱，好似當年我好中意養啲咁嘅魚啦，都係俾個前輩叫我試下養，接受挑戰，咁就真係好過癮喎，咁得意嘅，都養咗幾年啦，搞下，咁我老婆梗係唔中意啦，成日嘥錢，有啲嗰啲咩航空母艦野生，非洲捉翻嚟嘅魚又野生，好難養啊嘛，買翻嚟千幾蚊條，玩幾日死咗之後，哇！我覺得自己好笨柒啦，咁又個心好似俾人插咗2刀，哇！早2日買翻嚟。識游水，今日一瞓醒又死咗，咁咪又買過咯，即係好迷啊！又唔算中毒嘅，好迷啊！真係好想，點解咁容易死嘅？係咪自己唔好彩呢？咁經過2、3年嘅折磨啊，原來啲魚呢係咪都會死嘅？因為啲非洲魚啊嘛，佢有壽命啊嘛，你玩咗2、3年，成個過程，咁唔同啲錶啦，啲錶留到今時今日仲喺度，咁又冇養魚啦。所有嘢咧都係自己揀嘅咯，唔可以話怨人嘅。嗱，即係我講養魚啊，唔係玩錶啊，玩錶都係啦，玩錶都係自己做功課，識多啲嘢啦。好似啲地通拿啲我唔識嘅，咁咪自己連一隻都冇，咁又點會識呢？有咩經驗分享呢？咁咪唔講咯。嗱，呢錶我有玩過嘅，咁咪可以講咯。自己未玩過嘅嘢就唔識嘅嘢，咪請教下人咯。但係都係唔會識嘅，如果因為自己未玩過，就冇呢個經驗去分享咯。係咯，今日講到呢度差唔多啦，咁就多謝 YouTube 嘅朋友收睇條片啦，或者有咩大家有啲共鳴嘅嘢，下底留言都得㗎。講到呢度啦，拜拜啦，再見。